人喎，仲唔影到你？哇！出太陽添喎，又話今日落雨嘅。我阿爸帶咗我嚟拱北口岸呢度啊，有啲窄喎，呢個停車場都冇乜位揀。好多西瓜，先一街啊！我阿爸帶咗我嚟。哇！呢度行車喎，好似水果區。哇！呢度好多果盤喎，好似好正咁喎。去食嘢啊！我哋而家又未夠鐘食飯，唔知食咩，買個米陀飯團食下先。爆枝啊！呢份好似係我嘅噃，終於有機會試到啦！米陀飯團，揾個位食下先。我未食過啊呢個，我 friend 話好食喎，成日叫我試，終於有機會試到啦！出晒煙喎！哇！依嚿嘢又幾好食喎，牛腩雲吞麵，淨雲吞。救星球啊，嗌咗杯苦瓜檸檬茶。哇！通咗入嚟呢度好多衫賣喎，100蚊3件喎，好多都嗰啲妹豬衫。哇！今日灣仔好多車位啊！我哋去返上次嗰間嗰度食飯，泊咗架車，而家入去啦。今日灣仔海鮮街好靜啊，四圍都嗌啊！搶生意係咁嗌，望下都嗌啊！就呢度有條魚龍蓮，四子啦，呢度有啲鮑魚啊，有啲蝦咁樣咯。個頭乜鬼啊？check in 先，5分鐘前訂房啊！等佢 last minute 係最抵，極速 check 咗 in，而家上去先。11樓，原本我訂嗰間咧係細間啲嘅，佢話1109喺呢度，佢話升等咗俾我哋今日3個，到咯喎，1109。打攪晒，嚟住1晚，打攪晒。又係呢個格局啊！嚟過好多次啦呢度，又係呢個格局啊！依然又係洗手盆啊、廁所啊嗰啲咯。呢度有個衣櫃咯，衣櫃。多張 sofa 啦，今次3張床啊！我哋呢度有雙人1張，呢度依然都係3張床，勁大。哇！好啦，開冷氣啦，好熱啊！放低啲嘢先，佢哋喺下邊上緊嚟。
走人，好在我哋有車仔啫。拜拜。而家落去攞翻個按金先，200蚊。我哋而家坐嘅滴滴去飲茶，大媽咪。我哋就係嚟呢個印象城啦。哇！今日藍天白雲喎。到啦！好啦，我哋成功落咗車。不過佢喺出面大馬路嗰度擺低我哋。我哋想去越得閒食嗰個菊花燒賣。到啦！哇，有啲熱喎，今日好似又話落雨嘅，帶咗2把遮。好落雨。越得閒喺2樓，我哋平時喺深圳都會去嘅呢間。上次喺呢度飲過之後，跟住揾深圳，原來都有好多分店。越得閒就去呢個蛋撻啦，超正啊！去呢個蛋撻。食飽飽去攞車啦，冇乜嘢行嘅，其實呢個場純粹嚟食嘢嘅就我哋次次都架車曬太陽喺度，好快。頭先爸爸去咗三鄉嗰度換偈油同埋洗車，睇下乾唔乾淨先。係喎，好乾淨喎，好似立立令㗎噃。早地返香港，你做咩咁耐啊？係咪個手指又有問題啊你？你個手指係咪篤唔到啊？